我構思與約翰同讀舊約呢一本書嘅時候，我希望呢一本書唔單止能幫助讀者了解呢約翰點樣引用舊約聖經，亦都能夠將近代學術研究嘅成果應用嚟去説明約翰點樣演繹釘十字架嘅彌賽亞呢一個神學觀念。最近20年，新約引用舊約嘅學術研究有咗嶄新嘅發展。學者唔單止關注明顯嘅舊約引文，亦都關注新約作者對舊約聖經間接嘅引用，例如舊約嘅字眼、人物同埋節期等等。呢一本書嘅副標題係再思約翰福音嘅十架神學。我希望讀者睇完呢一本書之後，除咗明白約翰點樣引用同埋演繹舊約聖經，以及更多了解第二聖殿期猶太教對彌賽亞來臨嘅期盼之外，讀者能夠更深嘅去體會耶穌基督十架嘅救恩係非常嘅偉大，而是喺生活當中不以福音為恥。